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怪奇物語嘅時段啦。我今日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其實有冇想過自己嘅人生係點嘅咧？我想大家沉思一下咧，諗下究竟咁多年啊，由細到大，你嘅人生係為別人而活啦，定係為自己而活咧？點解我會咁樣問咧？其實呢個世界好多人都係喺別人眼中而活嘅。舉個例，可能有啲子女就會活喺父母嘅眼中入邊。咩意思咧？呢句說話好簡單，係佢活着就係只係配合父母嘅要求、想法而活出嚟嘅啫。但係其實佢咪真係想咁？唔係，但係佢從來都冇表達過自己係咪真係想咁，甚至乎佢連自己究竟係想點樣生活、點樣過活自己嘅人生都唔知道。因為咧，小朋友咧係被教育出嚟㗎嘛，咁可能佢細個嘅時候喺父母旁邊嘅時候，父母就係咁樣同佢講諸如此類，咁佢咪慢慢成形嘅時候，咪會有呢個想法咯。咁佢只係活緊佢父母眼中嘅人生啫。咁點解會發生嘅情況咧？通常個父母活唔到自己嘅人生啊嘛，佢自己都可能活在別人眼中嘅人生，或者佢自己父母眼中嘅人生，佢冇活着好似過自己人生嘅人生，咁所以佢咪完全地擺翻落自己嘅子女身上咯。咁所以咧，我想大家去理解下，究竟去到今時今日，你生活嘅或者你自己嘅人生嘅，其實為邊個而活咧？有啲人咧，尤其是香港地啦，個個都會為咩咧？工作而活。因為可能喺佢人生裏頭上咧，佢覺得係工作先揾到佢自己嘅位置，先揾到佢自己嘅價值喺度。但係當佢冇做嘢嘅時候咧，佢就覺得個人生就哇，簡直係廢人一樣，可能好冇用，好冇自己嘅位置。通常呢啲角色會發生喺咩人身上？通常好多時，真係好多時會發生喺一個生咗小朋友嘅媽媽身上。因為點解咧？好多時我哋始終係華人社會啦，可能結咗婚嘅時候，咁你真係需要湊小朋友嘅時候咧，可能好多時都係個女方會唔做嘢去照顧小朋友先。咁當佢唔做嘢啦，照顧小朋友啦，咁經濟支柱就會落咗喺另一半嘅身上，就喺個爸爸身上嘛。咁呢一個咁嘅狀態，就會好多時候就會俾我哋有一個想法，就會覺得而家佢先係主角啊，佢係點啊，自己咧就會代入咗一個咩都係冇咩用啊，冇咩價值啊嘅位置。但我想俾大家知道，其實做住家男又好，或者做主婦都好，其實如果大家做過呢個角色，係辛苦過返工啊，係嘛？即係如果大家有得揀啊，寧願返工都唔想做呢個角色啦，因為幾多嘢做啊，幾多嘢要顧及啊，係咪先？即係所以我想俾大家知道，其實呢一個角色係好重要，從來冇所謂嘅冇用咯。所以我想俾大家理解啫。再者就好多時候咧。除咗呢個角色之外啦，好多時候我哋作為子女嘅時候，如果假設喺父母口中得知一啲嘢，得知咩？我係因為你所以就嘟，咁呢啲情況會點咧？個小朋友就會覺得自己係負累因為我嘅出世，所以令到我嘅父母點，咁所以真係要留意嘅，即係我哋可能同小朋友溝通又好，或者真係想過自己嘅人生都好，千萬唔好投射喺自己嘅下一代，咁樣咧只會令到下一代應承咗佢想成為自己嘅影子，咁佢人生就冇噶啦，冇咗佢嘅人生。
呢個係我少少嘅分享，希望即係我而家呢番說話係有少少嘅分享啦，係我自己同個仔嘅講嘅。我仔咧都即係佢都係香港出世，係咪？香港大噶嘛，係咪？咁香港環境係咁啦，佢都會咧下意識咧都會覺得咁第時我同老公即係爸爸老咗嘅時候，佢都要照顧我哋兩老啊，諸如此類啊。即係如果咧照顧唔到我哋啊，咁會覺得自己可能冇用啊，或者內疚啊，諸如此類啦咁樣。即係小朋友都會有咁嘅心態噶嘛。咁之後咧，我真係咁樣同佢講一番說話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仔，你唔需要諗我同你老豆噶，唔需要。我同你老豆咧都係香港生活嘅啫。咁你放心都得，因為喺香港生活咧唔會死嘅。點解？好簡單，你有屋住，就算我老咗啦，我哋兩老老咗啦，我哋就有嗰啲咩生果金啊，定長者金啦，係類似啦吓，咁都每人都有幾千蚊收入嘅，咁慳啲食啊，咁老咗都唔食到啲咩啦，係嘛？用又唔係幾用噶啦，係咪先？其實真係唔使死嘅，咁所以我同佢講。所以你唔需要為你父母而活，活你自己想過嘅人生就得，做你自己想做嘅嘢，咁就已經足夠。即係呢個係我自己俾個仔嘅信息嚟嘅。咁我明白，我哋每個人都會期望或者希望自己嘅子女咧，即係對自己要孝順啦，所謂孝順啊嘛，係咪？但孝順係咪攞一啲負擔就叫孝順？其實唔係咯，孝順係個心，你愛我與否呢個先係真正噶嘛。唔好再不經不覺將自己想過嘅人生套入喺自己嘅子女身上。我都係人嚟嘅，我都曾經想咁做，但我發現當我真係曾經咁樣做嘅時候，令到佢好辛苦。所以當我理解同明白嘅時候，我已經停止自己呢個行為模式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再明白多啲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咁多，大家記住 like、share 同訂閱啦。如果你哋想再了解啲乜嘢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咁睇下下次有冇機會我再分享啦。拜拜。